Hello， 大家好啊！嗱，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而家手頭上揸住嘅呢一盒啊 Insta360 Go Ultra 嘅騎乘特製禮盒啊。咁而家我手頭上揸住呢一盒騎乘特製禮盒咧，其實同普通嘅單車套裝啊，即係同我之前介紹過嘅單車套裝有啲咩分別呢？咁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而家呢個禮盒咧，其實係同呢個咧世界單車冠軍啊 Pogačar 咧做咗一個聯乘嘅。咁所以你見到咧盒上邊咧都會有佢嘅相片啦。咁同埋咧喺盒裏邊咧都會有佢一張咧親筆簽名嘅一張咧類似明信片嘅卡，俾你做一個紀念嘅。咁第一次咧喺 Facebook 見到呢個 Pogačar 咧揸住呢個 Go Ultra 咧，我本身咧以為係一啲 AI 嘅相片啊 AI 嘅影片嚟嘅。咁啊估唔到咧 Insta360 咧真係可以揾到呢個單車世界冠軍咧做一個聯乘嘅禮盒啊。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呢個禮盒咧都係幾值得咧購買，即係單車迷咧都可以值得購買咧做一個紀念嘅。咁其實除咗同呢個世界單車冠軍做一個聯乘之外咧，其實我揸住呢個禮盒咧都比我之前嘅單車套裝咧多咗一啲針對單車專用嘅實用配件嘅。咁而家咧我都可以針對嗰幾樣配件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嗱，咁而家咧就打開呢個禮盒先啦。咁其實打開之後咧會見到非常之精美嘅，咁啊排列晒咧所有嘅配件啦。咁同埋頭先有講過啦，有 Pogačar 咧親筆簽名嘅一張卡嘅，咁可以大家咧留翻去做一個紀念啦。咁見到主體就係 Go Ultra 嘅相機啦，咁呢樣唔多介紹啦，咁之前介紹過啦。咁另外會見到咧有呢個單車用嘅掹啦，咁呢個咧之前嘅單車套裝咧係會有嘅，係好方便嘅一個軟掹，可以掹喺單車嘅 seat post 或者 handlebar 上邊。咁另外有兩塊嘅熒幕保護貼啦，咁啊自己唔需要額外購買啦，包埋熒幕保護貼。咁另外呢個 Action Mount 亦都係之前有嘅，咁啊俾你咧可以掹翻落去一般運動相機嘅一啲螺絲位咁樣啦。咁但係另外呢兩件咧就係 Extra 呢個套裝咧先至會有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咧 remote 控制嘅一個戒指嚟嘅。咁透過呢個戒指咧，大家就可以咧搖佢去控制啊呢部 Go Ultra 去做一個拍攝啦，或者停止拍攝嘅。咁一陣間咧會示範一下俾大家睇。咁而家咧都會同大家打開呢隻戒指嘅包裝啦，咁睇下裏面有啲咩嘅。咁另外啦，多咗嘅配件咧就係呢個啊，可以調校角度嘅一個磁吸掹嚟嘅。咁呢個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對踩單車嚟講，因為其實之前我都試過咧着一啲比較緊身嘅單車衫啊，即係 road bike 嘅單車衫咧，如果冇咗呢個可以調校角度嘅掹咧，其實嗰個相機嘅鏡頭咧好多時咧都會射咗落去，即係影咗地下嘅位置咧，影唔到前邊啊。因為咧你踩單車嘅時候咧個身咧其實有少少向前斜噶嘛。咁所以如果你個相機咧唔可以調校角度嘅話咧，基本上嗰個角度咧就會好多時候影咗喺地下。咁如果有咗呢個可以調校角度嘅掹咧，你就可以將佢咧個鏡頭撥上少少，咁啊可以影到正前方嘅位置嘅景物啦。咁一陣間又係可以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下呢個掹嘅實際用處啊。咁講完呢啲配件之後啦，其實大家會覺得喂，多咗咁多嘢，又大盒咗咁多，會唔會比呢個單車套裝貴好多呢？咁其實呢嗰個價錢呢又真係令我有少少驚喜嘅喎。佢唔係真係貴咗好多啫，以官方嘅售價呢，其實係比單車套裝呢貴咗300幾蚊嘅。咁同埋呢頭先冇講到呢，喺呢啲單車嘅配件下邊呢，其實呢有一張128GB嘅 memory card 嘅。咁即是話你俾多300幾蚊咧，其實你係多咗一個頭先介紹嘅一個可以調校角度嘅一個掹啦，咁同埋呢一隻嘅戒指啦，同埋呢一張嘅 memory card。咁其實計翻咧每樣嘢100蚊咧，絕對係抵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你完全未入手過呢部 Go Ultra 嘅相機，而你又係會踩單車嘅話咧，基本上咧一買咧就應該係買呢個咧騎乘嘅特製套裝噶啦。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先打開呢個戒指，介紹一下佢裏邊究竟有啲咩俾大家睇下。咁而家咧就打開咗個戒指嘅盒啦。咁第一樣配件咧就見到係呢個夾啦。咁呢個係一個充電嘅一個座嚟嘅。嗱，咁同埋另一個就係戒指嘅本體啦。嗱，見到係非常之細隻嘅，真係一隻戒指咁嘅啫，戴咗上去。咁呢個咧其實我自己換咗一條長啲嘅帶㗎啦，喺屋企已經就換咗一條咧魔術貼嘅帶，咁都係隨佢嘅盒附送嘅。咁呢個魔術貼嘅帶比較長少少咧，就可以掹喺呢個單車嘅 handlebar 上邊啊。
咁而家咧可以示範一下咧，究竟呢隻戒指啊有乜神奇嘅功能啦？咁啊攞埋部 Go Ultra 出嚟先。咁而家咧我就喺戒指上邊呢個掣咧長撳2秒。嗱，見到戒指上邊呢個燈咧變咗藍色，而我呢個 Go Ultra 嘅呢個燈咧亦都開着咗啦。咁即係咧就踢着咗部機啦。而家咧如果你需要錄影嘅話咧，好簡單，撳一撳呢個掣一下。咁咧，佢就會成功開始咗錄影啦。咁如果停止錄影，好簡單，又係撳一撳。嗱，咁佢就會停止咗錄影噶啦。咁但係你會話，咦，有冇得可以直接撳一個掣就錄影啊？即係唔使我又要開咗部機再撳多一次先至錄影呢？咁當然啦，已經有埋呢個 function 噶啦。因為 Insta360咧都諗到啊，一般人啊，如果掛住踩單車嘅話，邊得閒搞咁多嘢呢？咁而家咧就可以示範一下點樣一撳一個掣，直接開始個錄影。嗱，首先熄咗部機先啦。嗱，其實用呢個戒指咧都可以 remote 熄部機嘅。咁撳2秒啦，再撳翻2秒。嗱，咁啊戒指冇咗燈，咁同時部機咧都熄咗燈啦。咁而家好簡單啫，撳一撳呢個戒指一下。嗱，咁你會見到啦，部機咧就開始錄影。同時戒指亦都變成紅色燈啦，咁亦都可以提示你，而家已經錄影緊啦。咁一陣間踩單車嘅時候咧，我就會實際利用下呢隻戒指咧，去踢着啲部機啊，做一啲錄影啊，俾大家睇下究竟呢一個戒指有幾方便。咁而家咧，我就將呢個 Go Ultra 嘅相機咧就掹咗上心口啦。咁想俾大家睇下咧，究竟啊有用嗰個可以調節角度個掹同埋冇用啊個分別係爭幾遠？咁其實而家我踩摺車咧已經好啲啊，因為嗰個身咧冇咁斜，即係 road bike 咧你反而仲要烏低啲嘅。咁但係咧應該都大家會睇到個分別嗱，譬如而家我用呢個 Go Ultra 去做一個錄影啊，未用掹之前，嗱大家應該會見到咧影出嚟嘅角度咧係傾向咧偏低嘅，即係成日咧都會好似影住個地下咁樣嘅。咁而家咧我就停一停車，將嗰個咧可以調節角度嘅掹上去個心口先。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將呢個咧可以調節角度嘅掹咧掹咗上去。咁啊校咗個角度咧唔算好斜嘅啫，少少嘅斜，因為踩摺車咧就個身冇咁烏咧，唔需要校到咁斜嘅。咁而家咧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咧，究竟掹咗呢個掹之後咧拍出嚟嘅影片嘅分別啦。咁咧啱啱試完個掹之後咧，而家咧就同大家試下個戲肉啊！呢隻 remote 嘅戒指，嗱咁我首先咧就將呢隻 remote 嘅戒指咧就掹喺呢個 handlebar 上邊啦。咁佢送俾你呢條嘅魔術貼咧，基本上咧係夠晒你掹喺任何 size 嘅 handlebar 嘅。咁我而家咧就掹近呢隻手嘅位置先。咁而家咧我就直情掹喺呢個咧把套嘅側邊呢個位置，啱啱手指公嘅位置咧就可以掂到咧，非常之方便。咁譬如咧，我而家咧需要錄影咧，我就唔需要咧一隻手咧離開個 handlebar，因為咧確實有啲人咧未係咁舒服嘅，即係要單手去操控呢個單車。咁如果你真係未能夠做到呢點，但係又想去拍攝咧，呢一隻戒指咧都幫到你嘅。譬如我而家撳一撳。嗱，咁佢就開始咗錄影啦。咁成個過程咧，我隻手咧係唔需要離開個 handlebar 嘅。咁同埋頭先都講過啦，可以利用呢個戒指咧去遙控呢部 Go Ultra 嘅相機咧，去開始拍攝。特別係咧，你放喺一啲咧平時啊，你隻手係掂唔到嘅位置，例如而家咧我擺喺呢個 seat post 上邊咧，想做一個低角度咧。等啲車後邊做一個咧追埋嚟一個動感啲嘅拍攝咧，咁平時你隻手唔可以咧可以接觸到呢個位置去撻着部機去做錄影噶嘛，咁而家咧就可以利用嗰個戒指咧去幫助你開始呢個拍攝啊。同埋咧，因為佢可以 remote 控制嘅關係咧，其實咧你做一啲第三方嘅擺拍嘅動作嘅時候咧，
都可以咧，當你 ready 嘅時候咧，先撳着部機去做錄影啊。譬如而家咧，我想利用前邊嘅燈柱去做一個拍攝啦。咁我首先將部機咧就掹咗去燈柱嗰度先。譬如我而家喺呢個位，咁我 ready 開始踩啦。咁我撳一撳着部機先。嗱，咁啊見到紅燈着咗啦。咁我而家 ready 咧去扮一個咧第三身拍攝。咁好啦，咁啱啱咧就利用完呢個騎乘特製禮盒裏邊嘅新生配件咧，去做一啲創意嘅拍攝啊！咁希望咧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分享嘅影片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影片嘅話，都希望你右下角個位置按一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 comment、like、share 呢條影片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